AI 唔單止係未來科技，佢已經走入咗我哋嘅生活㗎啦。無論你想學新技能、提升工作效率，定係揾個聰明嘅助手陪你傾偈，AI 都可以做到嘅。但問題係，你到底知唔知有邊啲應用嘅分類，又識唔識得揀啱嘅工具呢？今集幫你哋做一個大整合，聽完呢條片10分鐘就清楚晒㗎啦。首先一開始都要多謝上一集大家嘅支持同埋留言，有關嘅回應同埋跟進，我會喺最後先同大家講。嚟緊一定會同大家分享一啲實用嘅 AI 應用程式，或者運用 AI 嘅一啲心得。但係喺做呢啲內容之前，我想宏觀啲咁同大家介紹一下現時所謂 AI 工具到底有啲咩種類。呢啲分類涵蓋咗日常嘅生活、工作、學習、創作等唔同嘅應用，方便大家理解同埋使用㗎。我會將今日會介紹嘅 AI 應用程式歸納為5個大分類。我會簡單介紹有關嘅應用程式，但係今集我就唔會詳細咁講點樣應用啦。另外有關應用嘅連結咧，會放喺呢條片嘅資料下邊。大家對呢個程式有興趣嘅話，歡迎留言話我知啦。咁我就早啲做嗰方面嘅題材。咁講到第一個大分類咧，一定係 AI 大模型同埋語言處理工具啦。我哋成日所講嘅 ChatGPT 或者 DeepSeek 都係屬於 AI 裏邊嘅大模型或者語言處理工具噶。咁佢哋嘅應用範圍咧，係幾乎包括所有文字範圍嘅場合都可以應用得到嘅。應用嘅範圍咧係非常之龐大噶。一般嚟講咧係適合寫作啦、翻譯、學習、資料搜集、問題解答等等呢啲場景嘅。咁首先介紹下香港人比較常用嘅大模型，當中有啲喺世界上雖然係比較流行，但係因為香港人要用 VPN 先用到，除非佢係非常之出色，否則呢條片都未必會介紹嘅。另外一路介紹，你都會明白其實好多傳統科技公司都會開發佢自己嘅大模型。當然正如上集講過啦，大嘅國家都希望發展自己主導嘅大型模型系統嘅。咁大模型裏邊第一個講嘅就係 Gemini 啦，因為佢係 Google 嘅親生仔，當然有特權啦，連住咗 Gmail 同埋 Google Drive。如果你要揾翻相關 Gmail 或者喺 Google Drive 裏邊嘅文件咧，係會方便好多噶。咁跟住咧就係 Grok 啦。咁 Grok 咧就係馬斯克嘅出品。咁當然佢唔希望喺 AI 嘅領域上面落後啦。自從 DeepSeek 出現咗之後，佢都加快出現咗 Grok 3啦。聽講咧喺網上面個好評咧就非常之好嘅。咁佢咧特別同 X 嘅平台咧係聯繫緊密噶。另外就係 Copilot 啦，係 Microsoft 嘅出品，所以大家都會發現而家好多電腦咧預早都安裝咗 Copilot 啦。係 Microsoft 一向嘅手法，呢一個系統咧寫文案嚟講都幾順手噶。另外當然要提到 ChatGPT 啦，係 OpenAI 嘅產物。不過大家都可能會知道啦，其實當初咧馬斯克都有投資 OpenAI 噶，咁但係後來就拆咗夥，所以咧你哋會發覺馬斯克而家同 ChatGPT 呢邊咧其實係唔係好啱牙噶。另外當然就有 DeepSeek 啦，詳細嘅我就唔再多講啦。有趣嘅係，自從上次嗰條片出完，佢當時喺嗰個應用程式下載榜咧係第一位噶。到而家咧已經跌到去第40幾位之外噶啦。另外仲有 Meta AI 啦，即係 Facebook 或者 Instagram 嘅母公司搞嘅 AI。嚟緊要介紹嘅都係 AI 大模型同埋語言處理工具，但係因為佢哋相對咧喺處理中文方面比較優秀，同埋普遍佢哋界面入面咧都有其他新研出嘅功能，都可以話喺大型模型裏邊比較容易適應同埋明白嘅。同大家介紹下先。首先就介紹阿里巴巴研發嘅通義千問啦。通義千問係一個大型語言模型之外咧，係專門處理咧自然語言嘅生成啦、對話嘅互動或者一啲嘅文案分析等等嘅任務㗎。咁當然佢都支援唔同語言嘅處理啦，但係由於佢喺中文方面比較優秀，所以都介紹俾大家。咁另外佢都係一個開源嘅版本嚟㗎，咁開發者咧可以自由使用咧同埋改進嘅。咁另外 Kimi 咧就係由中國初創公司 Moonshot 咧開發嘅，屬於新興企業創新嘅成果嚟㗎。咁而 Kimi 咧就專注一啲對話互動式嘅 AI 模型嚟㗎，功能同上面講嘅大型模型好相近，特點都係兼容中文，同埋佢寫文方面嘅能力咧都受到好多人嘅推薦嘅。喺呢度同大家解釋下咩叫大模型。大模型係指一個非常龐大複雜嘅 AI 系統，佢學識咗海量嘅資料，可以用嚟解決好多唔同嘅問題。想象下啦，一個大模型就好似一本超巨型嘅百科全書，裡面記錄咗全世界嘅知識。你問佢咩問題，佢都可以根據自己學過嘅內容，快速揾到答案或者生成新嘅內容㗎。咁簡單從技術角度講，大模型個大就係因為佢內部有成千上萬甚至乎更多嘅參數，即係 parameters 啦。咁呢啲參數就係用嚟處理同埋理解數據嘅所謂腦細胞啦。咁例如 ChatGPT、DeepSeek 呢啲模型都係通過學習大量文字數據，學識點樣理解同生成人類嘅語言㗎。咁到底咩係語言工具呢？簡單啲講，語言工具係指一啲專門用嚟處理語言嘅 AI 工具，可以用嚟寫作、翻譯、對話或者咧同語言相關嘅任務㗎。咁試諗下，佢係一個超級聰明嘅語言助手啦。佢唔單止識聽你講咩，仲可以幫你回覆電郵、翻譯文章，甚至乎幫你寫一篇完整嘅論文添。
就係因為佢哋可以處理、理解同埋生成語言嘅一個系統，所以佢哋就叫語言系統啦。英文嚟講就叫 Large Language Model， 簡稱就係 LLM 啦。由於頭先介紹嘅大模型或者語言系統都係以文字作為主要嘅界面同埋輸出，所以亦都有好多公司咧係專門開發屬於關於繪圖或者設計方面嘅 AI 應用。咁我都簡單介紹下呢方面流行嘅模式或者應用嘅範圍先。最主流嘅應用範圍就係所謂文字生成圖像，即係 text to image。呢樣嘢喺疫情嘅時候發展得非常迅速。透過一系列嘅文字提示或者指令咧，AI 就會自動幫你快速創作藝術作品或者設計圖案嘅。唔同嘅開發公司輸出嚟嘅作品方向都有唔同，所以都會吸引唔同嘅用家。不過留意，通常呢一類型嘅繪圖應用咧，做得好少少嘅都會收費㗎啦。計算方法咧就通常係會用所謂嘅 credit，即係積分制啦。每製作一個作品就會扣一啲分咁樣啦。有一啲應用程式一開始會俾少少免費分數你試用嘅。流行嘅應用程式方面，首先就有 Midjourney 啦。呢個我疫情嘅時候都用咗好多時間去研究同埋玩呢個系統㗎。其實我都幾中意佢畫出嚟嘅作品效果。想畫一啲唔同風格嘅藝術作品，呢個係可能最好嘅選擇啦，適合創意嘅設計師嘅。另外 DALL-E 都係好出名㗎，係 OpenAI 公司嘅出品，即係 ChatGPT 嗰間公司搞㗎。但係因為咧又係要用 VPN 先用到，所以我就唔介紹啦。Stable Diffusion 都係一個好強大，相對係畫真人咧比較成熟嘅系統，但係咧個界面就比較複雜，唔太適合新手，所以我短期之內都唔會詳細介紹嘅。另外 Adobe 嘅 Firefly 都係一個喺市面上好受留意嘅程式。因為 Adobe 係 Photoshop 嗰間公司啦，佢背後有一個龐大嘅相片、短片嘅數據庫，對於生成圖像方面咧係好有優勢㗎。咁喺發展完生成相片嗰個大潮流之後，近一年就開始潮流咧 AI 製作影片啦，同埋一啲用 AI 製作嘅畫面特效嘅應用範圍方面，包括係文字生成短片啦，又或者係你上咗一張相入去系統裏邊，你再俾一個指令，佢就可以令到相片嘅物件識得喐啦。特效方面就係例如可以將你張相變成卡通或者水彩。另外或者將黑白相變翻成彩色，又或者將一啲比較朦嘅相片提高佢畫面嘅質素嘅。程式方面咧，外國就有 Runway 啦、Pictory 啦，國內都有好受歡迎嘅係可伶同埋海螺 AI 噶。講完有關畫面，就講下聲音方面嘅 AI 發展啦。呢方面有幾個大方向，主要就係咧佢可以辨別到人類講嘢嘅聲音。嗱，當然啦，呢樣嘢就唔算係好新嘅科技，大家平時語音輸入咧都用咗好多年啦。但係之後引申出去嘅翻譯功能、重寫功能、會議記錄功能、字幕製作功能咧，都係透過語言模型去強化整個發展㗎。另一個大方向就係 AI 系統可以幫你生成一段人類講嘢嘅聲音。呢個聲音係可以包括自己語言嘅系統，甚至乎係用你嗰把聲去重新演繹一段內容。而家呢啲嘢已經係非常之輕鬆嘅使用範圍啦。再進一步衍生嘅就係而家有一啲叫做數字人或者叫克隆人。克隆即係英文 clone 嘅發音，即係複製人嘅意思。大家都見過有啲外國名人講中文或者唱中文歌嗰啲片段，就係呢一個技術啦。All over the place recently, like Italy and France and Japan. 最近我去了很多地方，比如意大利、還有法國和日本。I remember my mom taking me to see it when I was still pretty young. 我記得我媽媽在我還很小的時候帶我去看它。比較出名嘅應用程式有 HeyGen、Eleven Labs、節智跳動旗下嗰個剪影咧都有呢啲功能嘅。嗱，呢個將來我都會做多少少示範嘅。其實我唔覺得大家會有好多機會用到啊，因為全部幾乎都係要俾錢先會做得好。嗱，主要係因為呢個技術咧比較容易衍生到騙案同埋假新聞。我想俾大家認識多啲，咁遇到呢啲事嘅時候咧，防範性就會強啲啦。喺 AI 潮流大爆發情況之下，到底嗰班本身寫程式嘅人係受害者定係受惠者呢？其實都好難講嘅，因為而家已經有好多 AI 咧係可以寫呢啲咁嘅曲咧，其實寫得好好噶啦。但我相信呢一班人咧係唔會睇我呢啲基礎資料嘅，所以呢方面嘅資料咧我直接跳過啦。另外其他 AI 應用嘅主流咧，例如有啲係幫助你整理靈感題材嘅叫 Notion 啦，幫助你喺唔同網頁整理資料嘅 Perplexity 啦，設計界非常出名嘅 Canva。另外有好多剪片工具咧都已經有 AI 剪片個功能啦。當然仲有好多其他專業領域嘅 AI 啦，例如教育、醫療、設計、建築等等，嗰啲睇下將來有冇機會請到啲專家同大家分享下啦。今集嘅分類總結去到呢度，希望令到大家對 AI 唔同嘅種類有多啲認識。大家留言可以分享話俾我知，你哋最想認識多啲邊一個題材，咁我之後再想辦法做多啲片同大家分享噶。最後喺呢度回應一下上一條片咧，非常多人收睇、留言同埋讚好。首先都要多謝大家捧場噶。我哋做內容嘅，見到好多人睇，當然係有滿足感啦。但其實我知道我嘅快樂咧，其實係建立緊喺大家對呢件事好迷茫嘅痛苦上面，所以心裏邊咧都唔敢太過快樂啦。其實呢一兩個禮拜咧，我一方面喺網上面做咗好多功課，揾咗接近100個應用程式，雖然仲未全部測試過晒啦，
但係都係希望咧搜集多啲最適合大家入門嘅程式，希望有機會同大家分享㗎。但係坦白講，當中都會遇到一啲技術性嘅問題，例如有一啲咧係需要 VPN 先用到啦，有一啲 login 係好麻煩啦，有好多要俾錢先至可以試用啦，有啲嗰個界面其實唔係咁適合新手等等。嗱，我唔中意誇大嗰啲功能，亦都唔中意咧故意簡化嗰件事去吸引大家，所以我相信將來揀選出嚟介紹俾大家嘅程式，一定係對大家有幫助嘅。另外坦白講，都用咗好多時間去諗點樣喺呢個平台嗰度做一啲教學。嗱，有唔少觀眾都知我有搞唔同類型嘅課程，做教學本身我有一定嘅信心㗎。不過始終呢個台以往好多內容都係靠兩隻耳仔去聽去吸收就可以啦。喺呢個頻道做呢啲可能要坐定定，甚至乎要做少少練習嘅教學，究竟會唔會趕走晒啲觀眾呢？我都唔敢講。所以呢段時間呢，我自己都想消化一套啱大家嘅方式。嗱，如果大家有意見有訴求嘅話，即管喺留言嗰度話俾我知。平時有留言嘅觀眾都應該知我真係有睇你哋嘅留言嘅，同埋都盡量去回覆㗎。無論點都好啦 ，AI 已經係無處不在啦。我好高興上一條片令到大家去追趕呢一個大潮流呢，多咗啲推動力。嚟緊大家一齊努力，令到 AI 大趨勢呢件事係變成對大家嘅生活都有正面嘅幫助。今集去到呢度，下集再見，拜拜。